你攻上，我攻下。文迪，要害喺佢塊面。知道。你邊個？哼！我就係智基大師，我一直唔表露身份，就係唔知道原來佢就係洪熙官。事實，快啲上去睇翻細路。你小心啊！馬靈兒，我都未講完啫，你咁快脆就想走啦？你呢個欺師滅祖嘅叛徒，今日我清理門戶，為少林嘅同門報仇。就憑你，我上次火燒少林燒你唔死咩？我就啱啱沖緊涼，上天注定我唔死嚟收拾你嘅。少林瘋狗拳！你哋點啊？冇嘢嘛？我哋快啲走啦！好。方大雄，攬實條繩啊！我驚啊！我仲驚啊！唔好嘈啊！我唔嘈。大雄，唔好驚啊！快啲攬實條繩啊！你咬佢啊！咩咁臭啊？你個囉柚啊！洪熙官，你死幾多啦？
冠，我從來未贏過你，今晚我就要贏翻一次。你求我啦，求我就俾你快啲死，你求我啦，求我啦！阿爹，氣官！氣官，氣官，你點啊？千祈唔好鬆手啊！阿爹！